生產啊，所以咪越嚟越你嗰打工仔嗰啲中下階層越嚟越難揾食咯，係越嚟越貧窮化咯。如果朝住呢個方向走嘅時候，真係六大冚家產業嘅啫喎。係啊，你諗下嗰六大產業，如果真係有得做啊，使鬼政府話俾你聽咩？我啲資本家即係揾錢叻過你啦，晨早做咗啦已經，做鬼咗好耐啦，使鬼你做咩？係咪先啦？你唔好見你個表態話有興趣去做嗰啲嘢，唯一就係即刻即係最實際嘅，就係啲地產商始終用翻即係做翻自己本行，發覺你又想活化公共大廈，即係啲公共大廈裏面改裝都變咗係呢個商業大廈，呢個租值會高啲啊嘛，咪即刻去收購炒呢啲咁嘅工廈，即係會有少少呢個作用，炒啲工廈咯。咁但係亦都有啲資本家係反對，就覺得咧，如果你係太多商廈供應啦，咁你咪拖低咗我而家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地產商都有好多商廈收租噶嘛，拖低我租值。咁而家你知道呢啲咁嘅地產商佢嘅估值咧，每一年都會重新即係估值一次噶嘛。如果佢嗰啲商廈即係租值下跌，拖落去嘅商業價，即係個資產值下跌嘅時候咧，其實都影響佢股價噶嘛。所以石禮謙咪代表佢哋話反對咯，話呢一個咁嘅計劃咧，其實對嗰啲即係擁有好多商廈啲資本家咧，啲地產商咧，其實係不利嘅咁樣。咁當然咧，即係對可能幾個大嘅不利，咁但係有啲細嗰啲人咧，即係發覺就都呢排會約咗好多，真係好多人走去炒呢啲，或者收啲咁嘅公共大廈裏邊啊，準備改裝嗰啲做啲嘢，咁有啲生意做下咯，即係變咗係咁樣。其實呢改商下啲嘢做應該做㗎啦，有人偷雞已經做咗㗎啦，咁就我都咪講過話，咁我都識得好多朋友，譬如喺田灣有成棟長實起嘅公共大廈，咁樣成棟啲人都係買嚟咧，因為好平啊，幾廿萬一個，買嚟當係屋住㗎，即係好多都係咁啦。喺屯門啊，唔知幾多都係咁啊，咁就係邊有工業做啫？係啊，咁但係你買咁嘅單位係平，你最多唔喺度煮飯啫嘛，即係你買幾百呎單位幾廿萬啫嘛，咁你買唔到啊嘛，即係好似買即係普通私樓，即係假借 studio 之名，就其實根本就喺入邊喺度住嘅。係啊，咁你理論上我當喺度做嘢，我即係做到天光啫嘛，咁唔俾咩？係嘛？即係你都係喺度瞓覺瞓到天光咁啦。咁有啲人即係單身啊，或者一兩個人啊。咁咪當係 studio flat 咁住咯，其實好鬼死多嘅。你又申請唔到公屋啦，又冇資格買居屋啦，又冇錢買到私樓啊，唯有咁咯。即係半天吊嗰啲，啲香港人好鬼聰明嘅，晨早係做咗。不過而家你即係政府直情喺咁嘅政策裏邊，咪差唔多係開咗綠燈，即係俾啲人咁做。可能佢改咗我之後，好多人真係買咗嚟當樓住算數。而家即係個政府又話佢唔再起呢個嘅公屋，唔起居屋，居屋噏咗啦，居屋。咁變咗好耐㗎，居屋就係。咁變咗就係話，即係喂，咁出邊仲有一班人，咁其實點咧？真係好難搞喎！而家又話唔起啦。唔係咁，而家你基本上公屋嘅需要咧係來自兩個 source 嘛，一個就係啲新移民，另一個咧就係嗰啲住喺公屋裏邊嘅。即係啲家庭嗰啲子女成長咗之後，所以而家越嚟越多後生仔即係申請單人居屋、公屋啊嘛。今日蕭永清咪喺730咪寫篇文鬧啲後生仔，話你唔長進咯。但係因為裏邊有成3-4成咧係大專畢業噶嘛，即係大專畢業都要去申請呢個公屋。咁我哋認為呢個咧就係即係呢班後生仔咧就唔長進啦，即係同啲老人家爭啲資源啊，其實戇居嗰啲咁嘅，發邊有做辣痢㗎？咁係咧，佢唔明白而家幾多後生仔根本係即係揾唔到嘢做啊！畢業就等於失業，幾多人失業又有咩有身債係咪先啦？揾到間屋嗰啲，即係揾到間公屋啦，其實先可能有機會翻身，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而家新咗一單人公屋，一係平啦，有冇1000蚊租啫嘛？你住得10年8年咧，可能就係幫助你去儲翻啲錢，咁你10年之後咧有機會咧就係。即係上車，即係唔係上車，或者係即係我先係向上爬即係等於好似你過去70-80年代好多人住咗係公屋，反而咧就係因為你個生活成本低咗啊嘛，所以變咗我咪可以出去創業啊之類，好多人係反而咁樣即係搏。而家嚟講咧，講真，你去創業嘅搏機會已經好低啦，即係成功機會好低啊。咁連呢個少少資助都唔得㗎，即係叫人出嚟打工，邊有工俾人打咧？戇居，根本都冇嘢俾人做。係啊，咁你梗係要咩啦？係咪先啦？咁你即係好多即係大咗咁樣，即係同父母住，好多嘢唔方便啦，帶個女朋友翻屋企都唔得啦，都冇地方。咪呢個好實際啊嘛，事實上係咪先？好實際啊嘛，係咪先？錢結婚就冇錢係咪先啦？咁啊識個女朋友都帶翻屋企啩，又唔得係咪？申請間單人公屋都叫做攞俾人啲福利啊係咪先？
喂，曾權都係精咧，你應該批多啲咁單人公屋，起碼啲屋即係後生仔都安穩啲 ，make love no war。都如果唔係一個大劑啊！僆仔應該記得呢個《烈火青春》好出名個電電車上面即係打野戰咗幕。其實嗰幕係好有社會批判意味噶嘛。本來你一開成個上文下，你係開頭即係夏文汐同個男仔即係想做嘅，點解知嗰度想做住屋村嘅，即係人就多，即係根本上係做唔到，結果就搞就係啊嘛，真係啊嘛，係咪先啦？即係你好多即係住喺公屋人，即係完全冇呢個 privacy 啊嘛，大佬係咪先啦？即係連基本嘅性愛需求都滿足唔到，你咪想逼佢作反係咪先？係啊，所以呢個政府如果想自己唔冧啊，即係應該起多啲單人公屋，即係俾啲後生仔住。不過冇計，香港好多第二香港人而家仲係烏啄啄嘅，即係仲係會係覺得即係而家啲後生仔啊，即係身上都風中不知福啊，即係又唔肯捱啊，諸如此類。你講埋啲廢話，根本佢自己好彩嘅，即係佢生得早啫嘛。你估真係好，你估真係好差叻咁啊！即係呢個蕭永清嗰啲，你好命嘅生得早啫嘛。即係嗰陣時嚟講，你走去做地產代理係人都做得，根本就係求其喺個樓梯底裏邊咧，即係動一凳仔喺度就已經可以做。喂，老實講啊，即係你幫附近街坊賣樓啫嘛，又冇管制，你中意點搞都得嘅。嗰陣時又冇咁嚴咧。但係而家嚟講，你諗下一個金融風暴啊，喺97年之前咧，嗰個地產代理我講下，即係講翻啦，地產代理嗰行啊，都起碼有成4-5間大嘅公司啊，包括嗰啲咩鴻運地產啊，即係利嘉閣。喂，結果一個金融風暴裏邊咪變成地產代理壟斷化咯，得翻2間，得中原同埋美聯咯，其他都俾食咗啊！即係利嘉閣嗰條俾食咗噶啦，即係咩？另外一間嗰咩置業啊，講咩？俾你食晒啊！即係一人食一間啦，其他中嗰啲咩田心地產全部撲晒街，大福或者全部冧晒咁嗰啲。田心地產而家唔係專收舊樓嘅啫。唔係，即係另一個，即係嗰陣咩有好多，總之你97年之前咧，反而有地產代理裏邊咧都會有百花齊放噶嘛，嗰時多好多公司而家差唔多冧晒啦，咪俾佢食晒。喂，佢自己即係食咗肥大上咗岸咁，梗係講風涼話啦。根本而家就唔會有自由競爭，係咪先？就算做地產代理都冇自由競爭啦。因為老實講句，如果阿施永青即係依家佢先叫做起圍嘅時候，我睇下佢係條路行。唔係，事實上而家就因為社會裏邊太多個行業咧，都已經係壟斷化。其實你已經做小生產係做唔到嘅，咁就係。即係點解你譬如好似係呢個公屋裏邊點解小商鋪全部冧晒？就算唔加佢租啊，佢都唔會夠嗰啲大地產商鬥啦，都唔會夠鬥和黃啊、百佳鬥啦，屈臣氏啊、萬寧啊，輸硬俾佢，你又唔夠人平。即係諗，因為香港好多行業都係咁啊嘛。即係所以相對地嚟講，你譬如你如果你去台灣嚟講，台灣會好啲啊。即係台灣係啲租平啊嘛，所以變咗你喺個大街即係。入去好多橫巷裏邊，如果你去台北市玩啦，都發覺有好多後生仔咧冇嘢做咧，都會自己租間鋪裏邊咧搞個書屋啊，搞個餐廳仔啊，都維持到生計。唔使大過。而家香港都係咁嘅跡象啊！你發覺喺啲環頭環尾裏邊啲窮鄉僻壤嗰啲咧，譬如好似以前大坑啲車房咁啊，或者土瓜灣啊，或者深水埗啊，因為平租，啲人仲可以租嗰啲地方，整間好靚嘅法國餐廳，咁仲可以過到活。咁但係咧，一成行城市咧。啲地產啲業主即刻即又會加嚟租，咁又執笠咯，又玩完咯。即係香港啲令到好多人其實因為即係地價太高，租太高，即係想自己更新都唔得㗎。咁而家唯一政府俾個福利，咪即係叫俾間工人住下咯。咁你都可以減低個生活成本咯，大佬。即係仲可以，即係因為香港而家最慘就係住嘅問題最貴啊嘛。如果你有瓦遮頭。咁你真係食嘅容易，即係維持生計都易啲啊！因為食嘅唔係好貴嘅啫，你慳慳地啊嘛。10蚊都要買10隻8隻雞蛋嚟頂一個禮拜，唔瓜得㗎，係咪先？都有10蚊麵嘅，出邊都仲好多。係出邊10蚊仲有麵就唔好餓死人啊嘛。最貴。但係如果你冇訂冇瓦遮頭嗰陣時咧，就真係瞓街咁，咪點啊？即係露宿街頭喎。喂，你唔好話天台屋啊，係你講係天台，跟住揾嗰啲咁嘅升搭出嚟咁一間屋啊，喂都要收幾千蚊啊！你諗下，大佬。咪所以香港其實呢個社民都應該諗下，即係下次而家再搞啲，因為香港都未試過搞貧窮大進軍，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譬如你即係而家就又到最低工資又會即係上籠啊！但係而家拗到最尾啦，好似唔知琴日明報社論裏面，因為商界嘅贊成係24蚊，計出嚟係5000蚊啫嘛，低啲啊嘛。如果5000蚊使乜搞啫？即係而家香港根本有即係350幾萬嘅勞動人口裏邊有即係50幾萬人係5000蚊樓下嘅，咁你搞唔搞都係低過5000蚊㗎啦。唔係，其實我主持獅子山學會節目嗰啲 challenge 咗佢好多次，你夠姜就。